唉，呢度係打麻雀又409同 OK 嚟啦嚟啦嚟啦，新素材。尋晚打嘅非常之新鮮。OK， 起手好多萬子。好，而家入隻叫白板，咁28000同選掉啊！去邊揾到我同款玩法？點左下角高高麻將，裡面仲有其他家鄉麻雀供大家挑選。有兩飛換咗佢啦。我身痕，我想碰咗佢。碰埋佢先，而家托牌。唔換咯。OK， 自摸5隻馬嘅。第二鋪唔知打嘛定卡窿多到200萬選打啦。又多個卡窿，我真服了。咁打2萬啦，而家碰㗎個叫紅中都冇得碰咩？哇，靚失銅，打4萬而家叫。上家要碰。原來係白板。5隻馬嘅。第三鋪好多索子呢鋪。好靚唔索啊！咁都打得出嘅咩？咁我哋1萬應該有得碰啦啩？白板啊！我打隻1索先咯。媽呀！上級降5銅。咁我副牌都幾艱難。碰，拆咯，拆個4、6銅咯。都叫入隻叫糊啊。OK， 打埋6銅而家叫糊，一個500索。唔係呢隻白，我要碰啊！係呢隻白啦，帥5隻馬嘅，最後一鋪。我呢個牌好似好整齊喎，起手1砍6銅咯。我而家啱啱忍住唔笑啊！唔知你仲要衝我，你仲要衝我多次，我就 OK， 打埋個靚女。而家入隻叫。話主衰你哋貢獻心意，就4個鐘冇食苦。暗報咩啊？屌！上家暗降3索，俾我打唔出去啊！要碰，叫糊。係咯。
我冇。絕張親埋喺對家嗰度。大姐啊！冇賣。啊！你哋唔好話佢攤牌啦，我哋打牌就係咁噶，冇乜嘢噶。嗱，即交你啊你，全部散 LL。要攤下俾你睇係嘛？唔悶。柒隻閪柒。打呢個死快就嚟。咦，節目，9隻馬嘅，點讚接波啦，拜拜。